Hello，你好。喂，係，先生，下午好啊！喂我哋呢邊係華源集團俾電話你，先生。跟咩住打俾你。邊度啊？我坐喺廣州啊。你廣州咩嚟㗎？冇錯。我哋今次打俾你係誠邀你參加我哋廣州以及珠海嘅房產考察團啊。咩團啊？考察團、睇樓團啊。哦，睇樓團。冇錯冇錯。哦。我哋全程2日1夜，提供3餐同酒店住宿。聽日翻你跟我週末過來參加我哋嘅團。你有幾個人過來？我哋喺羅湖口岸有豪華巴士接送啊，先生。我星期一得閒喎。話我哋係聽日出團啊，先生。星期一我哋冇有團啊。星期二都得。你就唔就到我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先生，我哋都係禮拜六、禮拜日出團啊，先生。咁你可唔可以抽個時間啊？就禮拜六、禮拜日就聽日參加我哋嘅團，我都會全程陪同你、接待你、照顧你㗎，先生。我唔想你照顧，揾個女同事照顧我得唔得啊？先生，係緊我哋嘅正規睇樓團㗎。係緊我哋今個週末2日1夜廣州房產考察團有好輕鬆舒服開心啊！第一日睇廣州黃埔區及天河嘅公寓項目，第二日睇翻珠海橫琴關口鳳凰更稀缺車位，而且呢2日都有自由活動時間，帶你感受大灣區嘅發展同變化。今個星期六會喺羅湖口岸1號門集合上車，出發時間9點。你有幾個人過來幫你做翻登記啊，先生？哦，係啊，女同事唔得閒啊？先生，冇啊！你有女同事，我就有興趣參加咯。你安唔安排到啊？我哋而家正規睇樓團㗎，先生。你正規啊？哦，女同事好唔正規嘅咩？當然正規啊！我哋都係正規㗎嘛。咁係咯，揾個正規嘅女同事俾我咪得咯。都會㗎，先生。係咁，我想問下你平時有冇參加過類似嘅睇樓團啊？你有咩好介紹啊？係咁，因為我哋個團啊，真係好輕鬆舒服開心啊！我都係全程陪同你接待你嘅，你記住我先，我姓梁啊，梁朝偉嘅梁。咁我禮貌上我點稱呼翻你啊？你貴姓？你叫咩？梁朝偉啊？唔係，我姓梁啊。哦，梁朝偉。唔係。我姓梁嘅先，係咁嘅，因為我哋個項目啊係位於廣州黃埔區地鐵上蓋嘅物業。咁梁朝偉有冇同劉嘉玲結婚啊？我唔係梁朝偉，我姓梁啊，你可以喊我小梁啊。係咁嘅，我哋今次我哋推出個小富人單位25至30方，係可以將自領用啊，自己住或者租俾人哋住，仲可以做樓上鋪、寫字樓、辦公室、酒店包租等等。係好靈活多變啊！所以就約翻你今個禮拜六過來參團。你喺香港邊度出發過來？九龍、新界定港島啊？咁你揾阿劉嘉玲招呼我得唔得啊？你冇玩我啊，先生。係咁，我禮貌上我點稱呼翻你啊？你貴姓？唔係啊，劉嘉玲喎，你揾到劉嘉玲招呼我？唔好意思啊，先生，我哋而家睇樓團啊，咁你有冇興趣過參加我哋嘅團啊？係咯，嚟睇樓啊嘛。我知道啊。你有咩好介紹啫？你都未講，有咩樓啫？有啊，因為我哋今次係推出個廣州嘅公寓項目，同我珠海嘅車位項目啊。點解成日都係廣州嘅？廣州一線城市啊嘛，因為我哋嘅投資嘅好項目啊，投資當然係揾一線城市投資啊嘛，係咪，先生？你係咪廣州天河區嗰啲啊？我哋拉近天河㗎，有黃埔啊，拉近天河嘅。哦，黃埔區。冇錯，我哋黃埔啊，我哋個項目山地鐵上蓋物業有3條地鐵啊，廣州地鐵6號線、7號線、21號線。你又俾揾唔到天河或者珠江嗰邊唔得啊？係咁，先生。係咯。我中意荔灣多啲喎。都有嘅。你有冇啊？有冇樓盤啊？都有㗎，我哋邊度都有㗎，先生。但係呢，我哋今次係只推嘅係走黃埔啊，
你先過來，今個禮拜過來黃埔睇下先。如果唔啱嘅話，我帶你去荔灣呢度睇咯，先生。一般你今個禮拜六過嚟參團啦，你係幾個人過來幫你做翻登記先？要做登記嘅咩？話當然我做登記啦，唔係咁隨便啊嘛，我哋要幫你安排酒店、安排留巴車位置啊，仲係要實名制登記噶。係咁，我同你傾咗咁耐，我姓梁嘅，咁我禮貌上我點稱呼翻你啊？你貴姓？我都係姓梁啊。哦，你好啊，梁生，真係好高興認識你啊！真係500年前嘅家人啊，梁生。係咁，你今個禮拜六係幾個人過來先，幫你做翻登記啊？你話梁振英啊？唔好玩我啊，大哥，唔好意思啊，打擾晒，拜拜。